好，喺今個週期咧，就好似你講話咁，你要跌體重，咁你首先要做嘅一樣嘢，就係要做一個星期入邊，你一定要有4日，你嘅步數啊，呢度嘅意思係你嘅步數要超過1萬步。點樣去數咧？你自己喺 iPhone 入邊微信就可以有幫你數步數呢個功能嘅。即係你唔需要按照我呢度咁樣嘅。總之你一個星期有4日超過1萬步。OK， 你每個禮拜3你要朝頭早起身，去完洗手間，未食早餐，同我稱你有幾重。OK， 你每個星期3都要做。之後咧咁呢啲嘢就都教我哋嘅，所以你又冇乜太大嘅分別。咁咧呢個咧踩單車 assault bike， 記得你需要影一組俾我就得啦。你只需要影你嘅第3組你踩單車1分鐘俾我就 OK。我要睇下你嘅 set up 啱唔啱。你都好耐冇踩，我驚你唔記得咗。OK， 咁pull up 你都要發視頻俾我睇。咁呢啲就都做過噶啦。App roll out 你都有做過嘅。OK， 咁你呢個咧千祈唔好喺做 gym 之前去行你咁多步。OK， 你一定要同行嗰1萬步，即係去行步數呢一樣嘢，你喺一日入邊夠1萬步就得噶啦。但係咧，你成日而家唔使返學，你出街有人車咧，你係做唔到1萬步嘅。所以你最理想嘅，你就係行去松山，你行2圈，咁就已經好多步啦，已經接近7000幾步噶啦，應該。OK， 冇7000都有5000步。咁你試下一日落嚟，你嘅總步數係幾多？OK。